發呢個冠軍，亦都請阿小寶哥繼續留步先啊！因為冠軍啊，呼之欲出，6號林樂瑩。好犀利仔，好犀利啊！頭先咧佢咧打嘅鼓咧個拍子係非常之準㗎，係啦，耶，好開心啊！OK。有請你哋出嚟啊！羅力威同埋阿子欣姐姐一齊，同埋小寶哥同埋呢位冠軍嘅冠亞季軍優異獎一齊影張大合照。羅力威過嚟呢邊啦，羅力威過嚟呢邊啦，兩個小朋友過埋嚟呢邊啦。你哋過嚟呢邊啦，你哋過嚟，呢個過嚟呢邊係啊。冠亞季軍貼埋一齊啊！係啦，呢度企度唔喐，好企喺度先啊！嗱，你好可愛嘅初小組朋友啊！耶，係一齊一齊。前面嘅朋友，嗱，我哋望望台下面好多相機，我哋望個左邊先，係啦，跟住到中間，右手邊，再一次俾啲掌聲台上面咁多位嘅小朋友同埋我哋嘅嘉賓。我又想問下啦，小朋友其實都有得獎感受嘅，可唔可以我哋同我諗幾個朋友仔講一講得獎感受啊？好唔好啊？甄子晨。要多謝啊！多謝我啲屋企人幫我係咁練習咯。係咁練習喎。OK， 咁啊到你啦，琳琳。都係好開心。有冇人多謝啫？媽咪同埋爹哋。陳立行咧？媽咪同埋爹哋。點解呢個就抄佢講嘢，你就抄？照抄咯，問下季軍啦。係咯，小妹妹，你有啲咩感受啊？我好開心攞到呢個獎。啊 ，OK， 咁教頭先你表演乜嘢話？記唔記得 ？Hip hop。Hip hop 嘅，教你嗰個老師喺邊度啊？家姐。家姐嚟嘅，多謝家姐喎，真係亞軍嘅一仔，你咧好多嘢講喎，唔好講咁耐啊！我多謝媽咪、爸爸同阿公阿婆一路支持我。好嘢！好犀利，好啦，冠軍嘅樂賢仔。表哥佢哋都嚟咗，仲有教我打鼓個阿 Sir 教我咯。啊，呢個阿 Sir 教得好嚴格咧。樂賢仔呢個劇喺邊度啊？我係大差㗎嘛，我其實想問下咁多位評判㗎，即係問下小寶哥啊，即係對呢幾位嘅小朋友咧，有冇啲鼓勵啲嘅説話，叫佢哋跟住落嚟咧，就入嚟我哋公司做啦，係嘛？我諗應該係佢哋中意做啲乜嘢嘢，我相信我提一提，我覺得我氹你少少啦。我覺得如果家長發覺你嘅小朋友中意做啲咩嘢，除非佢做壞嘢嘅啫，係咪？如果你覺得做嗰樣嘢你認同嘅咧，多啲鼓勵俾佢做。咁我相信隨住佢嘅興趣去揾佢嘅將來，應該係一個幾啱嘅起步點嚟嘅。多謝大家。話呢個係好有力嘅，因為小寶哥亦都咧見證咗好多天王巨星嘅誕生㗎嚇。多謝晒咁多小朋友，恭喜晒咁多位，亦都多謝晒咁多位嘉賓，包括咗小寶哥、有 Bravo 李子欣，唔該晒梁威，同埋再多謝許小姐嘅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要請另外啲，係啦，小朋友我哋一齊落去，一齊落去啊！好啦，今日子欣姐姐落去啦。係啦。好啦，頭先咧我哋咧就頒咗呢一個就係初小組，跟住咧我哋要頒發就係高小組，我哋請我哋嘅頒獎嘉賓上台。